Hello， 大家好。Hello， 大家好。娜姐，好耐冇見你啦。係啊，你太忙啦嘛，成日都見唔到你。我已經真係揾咗你好多次㗎啦，都揾唔到你。揾咗我起碼4、5次一定有。4、5、6、7次咯。係啦，我已經成個月冇出現過華強北啦，因為咧最近唔好意思，我都揾大比較忙錢啦佢。我都比較忙啲啊。不過咧，娜姐 call 得我咧，肯定係有啲靚嘢介紹啦。好彩你冇忘記我。係，梗唔會啦，唔好食娜姐㗎。好嗱，咁啊，我哋今日咧第一個介紹咗咧。就係呢個林寶堅尼嘅耳機先，係啦，係咪又好似之前嗰啲聯名產品嚟㗎？係啊，聯名㗎，你睇個盒都係寫住 Lambo 嘅呢啲嘅。哦，林寶堅尼啊！而且呢隻耳機我哋睇下上邊都係呢度有細嗰啲 logo 嘅，全係英文嘅，全部都有。咁呢隻耳機嘅話，佢係一個耳掛式嘅耳機嚟嘅，大家睇一睇。咁佢係咁樣掛喺個耳仔度嘅。咁最主要佢呢度咧又細喎，咁平時嘅話有啲朋友係戴眼鏡嘅話，咁就唔會同個眼鏡打交㗎啦。我話覺得係佢有好多人都係戴住係舒服嘅。我最中意就係佢唔係入耳仔裏邊咧，乾淨啲，而且會對個耳仔好啊，係啊，所以佢呢啲設計係非常之好。個盒咧成個盒係金屬嘅咁樣上邊，好高檔嘅都係一個。咁啲聲嘅話，佢哋呢個係可以連翻個小度，咁仲有 HiFi 嘅效果，又有低音降噪都係有嘅，唔同其他啲掛耳嘅，單淨係個耳筒嚟嘅，佢啲功能都會升級咗好多，非常之好嘅個聲，你可以第一試下。好啊好啊，呢隻左耳右耳。呢個係嗱，我都話。唔會打交，咁咧最主要咧，你睇呢個位，佢係黐住你個耳窿呢度嘅，唔係話喺呢度隔離噶嘛。咁你聽啲聲音嗰陣時，嗰啲集中好多，啲聲都會靚好多嘅。係咪？幾舒服喎？唔舒服，好輕喎。唔舒服，係啊，好輕㗎。嗱，我揈下個頭先，又唔會話好容易甩出嚟喎。唔會甩嘅。OK。同埋佢個盒好靚啊！係啊，嗱，好有儀式感打。差唔多聖誕節啦，嗱呢個俾人玩到殘殘地啦，因為呢個真係太多人過嚟睇。係啊。裏邊有張卡咧，林寶堅尼個 logo 喺裏邊㗎。係啊，都有啲呢啲證書係嘛？證書係。係咯，保修卡嗰啲。咁仲有呢個。線嚟嘅呢個係。線，咁仲有說明書啦。咁你可以，佢會教你 download 一個小度嘅 Apps 又可以用到，同埋。小度。哦，呢個係嗰啲智能嗰個。有個智能音箱又係叫小度喎。係，你可以嗌佢，佢有 AI 嘅嗰啲效果嘅 ，AI 嘅嗰啲功能嘅。OK，好靚仔啊！呢個聖誕節送禮，你睇下幾靚呢個盒。娜姐，我啲粉絲有冇優惠先？梗係有啦。咁如果睇咗 Daniel 嘅頻道嚟嘅話，啲朋友咧，我哋係俾到198嘅價錢嘅。哇，198一個，幾好意頭啊！係啊。嗱咁啊，林寶堅尼嘅耳筒198。聖誕節送禮一流嗱，因為我哋香港人咧聖誕節送禮咧一般都係咧 set 定200蚊或者300蚊互相交換禮物嘅。哦，咁得啦，呢個係啦，夠細啲 quota，又大體呢一個幾唔錯，而且好有儀式噶嘛，你睇個盒又可以打開嘅咁樣，係咪？係咁樣嘅，充電口喺呢度，一揭開好靚，有少少聚手，好有質感嘅。好，可以過嚟睇一睇。過嚟睇睇啦，係啦，好靚喎，喂。同娜姐啲氣質好似喎，你揀嗰啲貨同你啲氣質咁似嘅。係咪個盒睇起上嚟好有儀式感，真係個禮物嚟嘅喎。卡 TA 喎。係啊，呢個嚟嘅。卡地亞。卡地亞嘅。哇！咁我哋你估下係乜嘢？咁大個，莫非係耳機？唔係耳機，音箱。咁醒目嘅。哇！大家睇下呢個音箱真係同其他啲音箱唔一樣嘅，噔噔噔噔。哇！咁樣哇！流星機服，唔係流星機啊！似啊！嗱，打開嘅，咁我哋攞出嚟先。哇！仲好香啊，陣味。好香啊！哇！好靚呢個包裝盒。超靚，喂，小心啊！哇！好靚，好靚。咁咧我就雖然咧佢係個喇叭，但係我就中意叫佢做音樂盒，因為佢真係好似以前我哋啲嗰啲咩水晶嘅音樂盒咁樣可以打開嘅。哇！咁樣，咁我哋呢度去啩？哇！識轉，係啊，佢可以錄音，咁又可以連接個藍牙去播歌嘅。咁最主要佢有一個佢自己自帶音樂嘅。哦，即係其實你可以連藍牙播下歌仔咁樣啦。嗱，你而家就自帶啲音樂嚟嘅。係啊，佢自帶㗎，你擺喺度好靚㗎。哇，同你件衫好襯啊！今日呢個音箱。真係好靚，呢個真係好靚，好靚，擺喺屋企都非常之好睇。俾個大特寫睇下佢咁一轉㗎，個玫瑰花係，哇幾 OK 喎！除咗呢隻歌，仲有冇其他歌㗎？係呢個咁樣，佢自帶嘅就係一首歌嘅啫。呢個較大細聲啊呢個。咁
咁停咗暫停，咁可以轉下轉下。你一邊練個藍牙嗰陣時，佢又可以一邊喺度轉，咁你一邊聽歌，佢又識喺度製造啲浪漫嘅場景咁好。哇，好正！點知蠟燭開個音樂盒，係啊，睇下食書，兩杯哇！紅醒兩杯酒。紅酒，呢啲係咪你嘅生活嚟㗎？係啊，唔係好係哇，真係好靚！但我邊度我啱啱開過嗰陣時聞到好大陣香味，係呢朵花嘅香定咩呢唔係呢度我哋睇下，佢呢度仲襯埋一個咁樣嘅一包嘅玫瑰光花花，係睇下先，玫瑰光花，真花個光花嚟㗎，好香係啊，嗯好香，真係好香嘅。咁哇，呢個真係好正。係啊，佢襯埋啲線啦，全部都喺度嘅。咁呢一個佢呢啲啊，呢度啊，仲有啲情話。如果沒有常青樹，那就做自己的永生花。哇！即係好呢個仲有，如果時間不能停，就把聲音停留下來。哇！咁文即係藝嘅，啲咁浪漫嘅詞都已係咯經幫你諗好咗，成個盒都全部喺度㗎啦，你咩都唔使諗，淨係需要咁樣係咯攞個禮物俾係咯，心儀嘅朋友係咯，對象。係啊，對象又得，送俾啲閨蜜又得，係咪先？係啊，好靚啊！幾錢先？我覺得應該唔平嘅呢個，我估啊，話晒都係 CA 係咯，卡地亞，啊，嗯，呢個原價幾錢啊？原價係咁折後價咧？之後價599啊，原價599，啊，折後價先455啫喎。但係觀眾覺唔覺得誠意唔係好夠咧？啦，咁係咪都要劈下？你劈可唔可以平啲啊？真係好靚呢個，但係400幾蚊，係咁就阿 Daniel 呢度嘅，嗯我俾到呢個價錢俾大家。 399，係啊， 399，劈咗㗎啦，佢劈我。係咪平住全場先一定要？係啊，真係平住全場㗎啦！我真係好低嘅價錢俾到大家，咁最主要係大家中意嘅啫。係咪 OK，好嗱，因為咧，我覺得呢個咧400幾蚊有少少貴，但係佢真係好精緻啊！你而家拉嚟啫，399長長久久399蚊，好似呢對花咁永生花幾靚啊嚇！呢個咁啊，我覺得咁啊值得買啦！呢個價錢就係好嗱，咁啊睇下拉嚟啫拗晒頭啦。咁仲有咧，我哋係就仲係呢個價錢，仲係港紙一哦，對一。港紙，其實我哋都係港紙一對一都可以收㗎，都就係呢個價錢。即係你俾港紙399蚊都得。咁如果折翻人民幣嘅話，打個9折添。如果你俾人民幣幾多啊359喎， ？359咋？抵到冇得頂啦！哇，咁真係好正呢個。嗱，睇落去係好高檔嘅，你到時嚟實物咧摸一摸玩一玩，好正呢個，極力推薦啊！呢個係聖誕節禮物啦，聖誕節禮物啦。係啊，諗好咗啦，咦，我哋又見到我哋嘅熟面孔喎，係啊，呢個瑪莎拉蒂大家都見過㗎，瑪莎拉蒂。哇啦嗱，即係今日係禮拜三，你哋都下次玩。其實我哋拍攝突然間咧中斷咗一班外國人入嚟買嘢。而家係下晝時間嘅5點幾鐘，係啊今日係22號禮拜三嚟嘅，22號禮拜三。好多人好嗱，唔緊要，翻嚟啦，繼續啦，你睇下啦，即係已經俾人搶咗輪啦嘛。癲好嗱，咁我哋今日咧又攞翻我哋嘅以前嘅王牌產品出嚟啦，瑪莎拉蒂嘅呢個係啊，呢個風筒。風筒嗱，咁有啲新觀眾嘅，可能俾大家睇一拆出嚟。係噔噔哇，幾高嗱，有個檔。 logo。嗯，有埋呢個就係呢個風筒啦。咁佢個顏色咧係比較中性啲嘅，咁啊啡色啊高級啲，係咁仲有一個風嘴，一個咁樣。可能佢有個智能控溫㗎嘛。係啊，佢就唔會話有時我哋用風筒嗰陣時，佢啲風咧就要會夠太熱啦，太過熱其實會傷頭髮噶嘛。咁佢一般會控制喺個咩即係咩度咩溫度嗰度比較舒適嘅溫度俾到大家。好多人買過呢隻都話好用㗎呢隻風筒，而且咧佢又唔會話太重又輕身。呢個有個 logo，呢個咧其實係有燈嘅，我哋呢個太光睇唔到。呢個係有個彩色燈嘅，紅色、藍色佢會識變嘅，即係溫度高嗰陣時佢就會變高啲。咁我哋呢度咧又可以一鍵係冷風嘅。咁呢個同樣係一個磁吸嘅一個呢度下邊係一個磁吸比較方便啲啦，你唔使話好似咁樣鎖嘅，都係清垃圾。咁呢個幾錢啊？呢個係218。 218。瑪莎拉蒂聯名嘅呢個係。係啊。好，咁啊，但係如果咧，我覺得可能咧，嗱，你知聖誕節啦，我哋成日都會出去噶嘛。拜拜。好啦，咁我有啲客同佢打招呼啊。好啦，咁啊，嗱，如果我哋想旅行方便啲，有冇啲細嘅風筒？有啊 OK，有啊！我攞開嗱，先啦呢隻我就覺得佢真係好得意啦，我哋一定要介紹下呢一個。好多去朋友去旅行咧，佢一般就中意有啲要帶個細個嘅迷你嘅風筒嘅，咁就係呢一個。哇，好 cute 啊！我嘅手板咁大咋。真係得咁大嘅咋。係啊。哇，
係咪？好 Q 喎。佢無論你係擺喺背囊度啊，定係擺喺個篋度，都唔會話壓掟嘅，成一個 OK，係一個。咁呢個係個扁嘅風嘴，咁適合啲女性嘅朋友，咁佢需要垂直嘅話，咁啊可以用呢個。仲有呢個顏色係粉紅色嘅喎，粉紅色好靚，好 cute。係，我哋睇翻個顏色啊。呢個真係好細，好嗱，白色同埋藍色好靚，係咪？衫就識拼馬車俾係啊，大家。男仔嘅話就中意白色啦，白色幾好睇。男仔我哋通常出嚟都洗完頭就算嘅。係喎。係啦，咁啊，但係擺喺屋企用嘅話，呢啲又唔會壓掟咯，細細隻咯，係係咯。因為傳統啲風筒咧就係正常嗰啲大個噶嘛，始終係呢啲 design 係會真係會新穎啲嘅。好得意呢個，你放喺個手袋裏邊又唔壓掟。係啊，係啦，嗱，我個人覺得咧，藍色係型啲嘅，藍色好靚，藍色型啲嘅，閃閃靈。係啦，閃閃靈嘅，係啦。白色同粉色咧，我就覺得咧係啱女仔啲嘅。係啦，呢隻咧睇落去有個金色喺度咧就高級啲，呢個就可愛啲。咁啊，睇下你自己中意邊個啦。仲有方便用，俾啲小朋友用，我覺得幾好，因為小朋友太大隻會揸唔到啊嘛。咁你買隻粉紅色嘅女仔嘅小朋友買隻咁樣，佢自己用，佢自己吹頭髮。呢個好啱小朋友，我突然之間諗到嘅，真係好啱小朋友，輕輕地、細細地嘅手仔又可以揸到。幾錢啊呢個？好得意。咁我哋喺阿 Daniel 一樣有粉絲價嘅，就係188。係188俾到大家。188蚊。係啦，好意頭啊！可以過嚟試一試，啲風其實都幾大下，但係又唔會話好熱啊嗰啲乜嘢嘅，都唔會傷頭髮嘅，放心啦呢一個。好，我哋下一個產品咧就要企出嚟呢度，噔噔掃俾大家睇。第一次出嚟出邊影嘅喎。第一次出嚟出面影，連埋嗰張凳都係我哋買嘅嘢嚟㗎嚇。張凳都可以賣嘅。係啦，嗱咁咧我就見咧華強幫我第一次見賣篋嘅。點解你會入呢啲篋翻嚟嘅？因為其實我又覺得啲篋靚啦，而且呢排咧廣交會我哋賣啲篋啊，好多朋友佢哋過嚟買好多嘢，咁就喺呢度買嘢啊，裝埋一個篋一齊買咗走咗噶啦。即係咧買太多嘢啦，買埋篋裝埋一齊走啦。嗱，我最中意呢個細細個嘅呢個。嗱，呢個幾多寸嘅呢個篋係？呢個係20寸。嗱，呢個可以 hand carry 上到去機艙裏邊咁樣嘅。係啊，咁咩我睇下呢個，大家睇下呢度仲有個手啊！即係你可以咁樣拎㗎。嗱，我想講咧，佢摸落去啲質感啊，同你去 Remover 啊，或者係去咧 American Tour 嗰啲咧，都係差唔多嘅。係啊，但係個價錢幾錢？哦，咁呢個價錢嘅話，俾到大家嘅係380蚊咋，380蚊咋。係啊，呢啲都係鋁合金嘅啲質地㗎。幾好嗱，佢就真係冇印個牌子上去嘅啫。你摸落去啲質地咧，其實係好靚，閃閃發光呢個篋。係啦，我覺得呢個你喺其他地方買，或者甚至你山姆買咧，380蚊買唔到呢個質地嘅。呢個無論你喺牌子嗰啲買，起碼都要千幾2000蚊啊。係啦，我開點樣開啊？係咪就咁撳得啦？係啊，佢可以切翻個嗰啲密碼。哦，嗱，裏邊嗱，因為佢係咧長方形嘅篋嚟嘅，咁啊睇下大家有啲人就覺得啱，有啲人覺得可能唔啱用嘅，但係睇翻你自己啦。但係佢嘅質地係 OK 嘅。嗱，裏邊咧有2格咁樣啦，一邊咧可以放喺呢邊，又可以放下衫咁樣啦。仲有中間咧呢度咧可以放下啲 passport 之類嗰啲嘢啦嚇，放啲零零散散、零零散散、雜雜嗰啲嘢咁樣啦。好實用，好實用，好整齊咯。佢兩面都有嗰啲拉鏈嘅網嘅，係咪？你唔使話一打開全部都跌晒出嚟。呢個好啊，啲拉鏈又 OK 喎。嗱，呢個就係個機嗰個箱嗰啲質地啦。嗱，OK 嘅。呢個適合男仔，我覺得嗬。係啊，呢個。我覺得最主要係個顏值，真係好靚，真係呢個係啦，380蚊呢個篋。好啦，介紹完呢個細篋，等嗱先介紹啲大篋。呢個又係28寸嘅，28寸、32寸。咁呢個 size 咧，其實好多朋友都會啱，佢唔會話太大啊嘛，唔會太大嘅話，兩隻色呢個銀色啦，同埋個深灰色嘅，佢一樣係。都係密碼鎖，呢啲全部都有嘅。係啦，入邊啲空間都非常之大嘅呢一隻。呢一隻嘅話，無論佢哋係啲碌啊，全部都好好行。好順滑，係啊，好順滑。呢隻真係似晒瑞摩華嗰隻啊！講真，瑞摩華嗰隻起碼都去到6000、7000，平嗰啲咯。係啊，呢隻就係咩款啊？但係我哋咧，你快啲問我幾錢？幾錢啊？嗱。428。428咋？我試下坐一坐上去啊！係得㗎啦，碌你冇問題嘅。OK，得啦 OK，因為佢太絲滑啦，試下推下我啦，或者係。好，得啦，走啦。我坐喺上面推都好順滑嘅都係。
好聽我出街。好嗱，咁佢呢度咧，佢有講嘅喎，嗱啲質地嗰啲啊，嗱佢呢個標籤咧已經寫咗啦 ，PP 材質啦，防雨水啦，個轆咧係轉向嗰方面咧係好順滑啦，就算個轆咧行啲凹凹凸凸嘅地方咧都會抗震啦，同埋咧就算係暴力掟篋係啦，遇到啲機組人員掟篋咧都可以防破裂啊嗰啲咁樣嘅，同埋好輕便嘅呢個。嗱咁啊，佢有啲證書喺度咁樣啦。咁啊，同埋咧，即係呢度咧咁多外國人嚟買咧，佢入呢啲貨有道理嘅。買幾多個啊？呢啲好多啦。所以華強北第一個賣篋人啊，我哋係。好啦，嗱兩隻色，睇你中意邊隻啦。係啦。係啊。係啦，嗱佢又有生嘢，又望住間鋪啦。嗱我幫手介紹啊嚇。好，嗱咁佢呢度咧咁樣開係嘛？打橫開嘅，兩邊。係啦，一樣係有個雙層嘅嗰啲拉鏈，可以俾到大家封住晒啲嘢嘅。咁呢度又係有隔層嘅，嗰啲都有嘅。係啊，可以擺好多嘢㗎，其實收納下。OK。好。sorry。咁個山，我介紹一下嗰個呢個啊，呢個32寸嘅呢一隻。咁呢個非常之大啊，我半個人咁高啊，好大。但係咧，佢有個特色嘅喎，你睇下呢個佢係加咗一個可以掛扣嘅掛嘢咁啊。平時嗰啲手袋佢咩可以掛喺度啦，咁你有多餘嘅袋可以掛喺度啦。咁後邊呢個咖啡杯，你可以解放雙手啦，咖啡杯都可以放埋噶啦。咁呢一個咁樣。咁咧，佢上邊有一個鎖，下邊有3個鎖，你自己可以設置個密碼，就唔驚話跌嘢啊乜嘢嘅，設置翻個密碼。有啲咧，淨係呢3個啫嘛，呢度係加到上邊多一個嘅。哦，係啊，因為放得多嘢，驚到爆開，可以再加個鎖。係啊，加多個鎖。咁呢個係藍色啦，深基色啦，其實仲有呢個顏色都有個大號嘅喎。呢個都係有個32寸嘅，我哋都有嘅。好，幾錢啊呢個？呢個480蚊。480蚊係啊，港紙係。即係如果呢個港紙480啊？係啊。咁如果你折翻人民幣，咪打個9折咁滯差唔多？應該好抵。哇！啊，430蚊咯。人民幣430嗱，啱啱咧佢第一次計嘅價全部都講緊港紙㗎嚇，到時你可以俾人民幣咧就等於打個折㗎啦。係啊，冇問題。哇，超正！拉娜姐度可以收港幣嘅，冇問題嘅。可以。爭啲漏咗呢個添，好正！拉娜姐買呢張凳翻嚟咧，佢就為咗俾大家咧坐喺度試佢啲按摩儀器。係啊，我要擺一張成個背脊嘅嗰啲按摩嘅翻嚟啊！即係你買一張咁嘅凳，你又可以擺埋張按摩背脊同埋個屁屁位都可以按到嘅一個。哇，超正！幾錢啊？咁呢張凳？呢張凳係好平。嗱，純粹講下㗎啫，呢個張凳啊，因為咧係攞嚟俾人試。講下我又真係賣。係啦，話唔定講係賣。248呢張沙灘椅。200幾蚊。嗱，唔會硬掟咯，平時都可以接起佢收起上嚟。係啦，嗱，攤屍都得嘅 ，OK 嘅，幾舒服嘅。生意興隆啊！多謝晒。係啦，嗱，咁今日嘅節目差唔多啦，咁啊記得咧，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右下角有拉娜姐嘅店鋪地址，咁亦都咧有佢嘅二維碼喺度嘅。如果你搭地鐵嚟咧，就搭1號線去到華強路站，一出嚟就係㗎啦。係啦，轉頭咧，我哋地鐵站嗰度咧影幅相啦，就喺個地鐵口一出嚟一入嚟就係㗎啦。好啦，咁啊，今日節目差唔多啦，多謝你。好啦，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拜拜。